知乜做嘢？開工啦！分鐘啫嘛，俾我瞓多5分鐘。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澳門科學館頻道節目《玩物裝置》，我係你嘅主持人。有眼瞓添 ，Daniel。我哋今日要拍嘅嘢咧，就相比上一次嘅《愛麗絲流星記》，我哋就再次難度升級，嚟拍呢個係咪先 ？Cyborg Can 唔係上面呢先重點 Hydraulic Cyborg Can， 下面就係寫嘅液壓機械手套啊。嗱，封面上面就寫住咧係液壓動力，唔使電池，唔需要馬達。OK， 我就幫佢加句環保至極。OK， 就左手都可以通用嘅。咁只要你有手就可以用，可能我覺得可以用腳都腳應該唔得嘅，我覺得好。佢後面就有俾到呢副模型嘅展開之後嘅樣嘅，大概就係呢，就係見到一堆嘢啦。佢呢邊都有講到係佢需要咩工具嘅，需要一啲尺啊、鉸剪啊、鉗啊，唔係嗰個係一個平頭剪嚟嘅應該。之後仲需要螺絲批啦，螺絲批就大概係呢一個 size 應該就夠㗎啦。關於呢個液壓，其實佢個主要嘅原理就係一個關於呢個叫 Pascal Principle 嘅嘢嚟嘅。咁呢 Pascal Principle 係乜嘢咧？咁其實佢個內容就係當佢有一個液體喺嗰個液體假設係佢唔可以擠壓嘅情況下咧，佢喺一個地方嘅有個壓強，產生嘅壓強咧，係會係分佈到呢個液體嘅每一個地方，或者話呢個流體嘅每一個地方啦嚇。咁即係如果例如你喺一個液體嘅一邊施下一個壓力咧，佢個壓力就會係分佈到呢個液體嘅每一個地方，係以同樣嘅力度嘅，同樣嘅壓強嘅。咁所以你見到呢度咧，呢個液壓咧，大概嘅情況就係佢會喺一個地，例如喺呢度啦，佢會一個地方施下，呢度你推一下咧，佢會有個壓強咧，佢就會喺同一個壓強施喺呢邊噶啦，咁佢就會喐啦。呢個 Pascal Principle 嘅用法咧就唔止咁少嘅，佢仲係用喺一啲防水壩，例如泰晤士河嗰個防洪壩嘅推動，嗰個防洪閘嘅推動上面嘅。咁喺呢個防洪閘嘅推動上面，佢嘅用處係點解推得咁重嘅防洪閘咧？係因為佢 Pascal Principle 佢當時仲會係溝住一個比較基本嘅原理，就係叫做呢個壓強咧，就係等於呢個力除於佢嗰個力向除於佢嗰個施力嘅面積，大概就係咁啦。咁所以咧，我哋簡啲嚟講就係，當你以同樣嘅壓力施落去一個大嘅面積嘅時候咧，佢就會有更加大嘅力去推動佢呢個防洪閘。所以其實呢啲比較大型嘅液壓系統，通常就係會係喺一邊一個好細嘅地方施一個壓，然之後就會推動一個好大面積嘅，例如一個泵咁嘅嘢啦。所以佢就會嗰個泵個地方就會因為個面積比個窿大好多咧，所以佢嗰個力就會變到比較大啦。咁我哋講咁多，即係各位觀眾聽到悶啦，應該唔好左上角唔好走住，千祈唔好按否決。我哋依家就進入戲肉 ，OK？ 我哋依家嚟開下呢個入邊有啲咩先。好彩今日有鉸剪，我哋今日終於唔使用蠻力拆除。真係有鉸剪真係好。嗱，各位觀眾見到咧，佢呢度咧就都幾豐富嘅，就同一般嘅模型比較唔一樣嘅就係咧，佢呢袋嘢佢有螺絲，又係我哋快樂嘅扭螺絲時間。咁佢仲有一啲呢包嘢，應該就係一啲油咁樣揸落去，唔似乾燥劑，佢係液體嚟嘅。咁然之後再彈弓啦，咁其實都幾豐富嘅。咁然之後呢一堆就係好似普通嘅模型咁啦。呢邊都係普通模型嘅部件。OK， 然之後就係我哋每一集都要吐槽佢一次嘅說明書，即係我哋每一集都要 diss 佢一次㗎啦。說明書就係說明書啦，我哋唔好再話上一集嘅梗啦，唔好話咩真實虛假說明書啦，即係我依家真係我吐槽我自己。咁佢入邊咧，佢都係有介紹佢唔同嘅嘢嘅。咁佢仲有個海綿貼，呢邊
大概佢呢度係需要啲咩線，應該都係咁噶啦，啲鉗啊、螺絲批啊、鉸剪啊，但係唔知點解多咗兩個不明所以嘅嘢啦嚇，佢唔知點解，喂，我係好有問題喎，佢考同說明書唔統一口徑嘅，不過算啦，咁其實兩邊都一次講晒可能好啲嘅，有水啊同埋 marker 筆嘅，咁呢兩個陣間我哋就會用到。咁各位觀眾見到啦，我哋上一集咧嗰60分鐘份量嘅留聲機咧，我哋砌到時間穿咗咁，時間穿咗咁咧，咁我哋今集咧，你見到咁鬼多嘢咧，你見到咁樣揭法，呢個只係說明書部分啦，上一集都冇咁多。我哋今集就我哋變個思路，我哋識檢討嘅人嚟，積極檢討嘅，即係檢討死不悔改啦，而家係我明，我哋會悔改 ，OK， 唔關我哋事。咁所以咧，我哋就已經係事先咧將呢個初型砌好咗啦。但係放心，我哋仲未砌完。我哋各位觀眾見到咧，我哋啲手套咧仲跛咗手指嘅，見到仲跛咗手指，所以我哋呢個就係今日嘅戲肉。我哋要演示呢個液壓，我哋要用最後一隻手指嘅液壓系統嚟演示呢個原理。係啊，姑且係啦。所以佢啱啱嗰杯水 ，OK， 遮住呢個地方，你咩都見唔到。呢個只一杯一個好普通嘅紙杯，然之後就係需要我哋嘅 marker 筆，不過 marker 筆已經用咗啦，就攞嚟剪呢個管嘅。呢個佢隨書附帶，啱啱好加埋70 cm 嘅管，1 cm 都唔多，係真係精打細算。唔該下次，但我希望佢俾多10 cm 我唔。然之後仲有鉸剪啊，攞嚟剪啊，咁啱啱講咗啦。咁其實我哋咧已經砌好咗管噶啦。咁管呢個地方咧有濕濕地。咁我哋就直接演示下我哋點樣砌埋最後一個液壓系統啦。首先擺喺呢度，我哋要去咗呢一邊嘅空氣先，要將呢邊充滿水，因為液壓系統就我哋係需要嘅成個系統都係同一個液體嚟嘅。咁當然正式嘅液壓系統咧，推動大型機器嗰啲就絕對唔會用水咁少，因為個力唔夠。因為唔同液體佢個推動嘅力量應該係有唔一樣嘅。咁我哋就要將佢插入去啦，將啲空氣排晒出嚟。點做咧？泵。咁我哋路會泵幾次見到佢喺水底冇標啲泡出嚟咧？唔好答。見到水底冇泡出嚟咧，咁大概就滿啦。好，咁呢個應該就已經係滿晒水啦。呢邊先駁管先，我哋要將呢頭嘅管咧駁上去，然之後我哋再嚟用條管咧空氣排出嚟一次，咁佢充滿條管同埋嗰個水呢邊啦。然之後我哋呢邊仲有個塞喺度，咁就將佢塞到最底，然之後再將條管駁落去，塞埋少少。我哋而家嚟就係測試下呢液壓系統啦。咁我哋由一邊撳落去，理論上佢應該喺呢邊係會突出嚟嘅。見唔見到？呢個就係我哋嘅 Pascal Principle。之後我哋放開佢呢邊個泵，因為空氣擠壓個自私嘅力咧，就會翻嚟呢度啦。如此類推啊！咁我哋就嚟上翻落呢個泵度先啦。咁就好簡單嘅。我哋見到呢隻癱瘓咗嘅手指冚落去，各位觀眾見到呢度係有一堆好多扣喺度嘅，咁就再駁上去，駁唔到，倒翻轉，再駁上去。唔應該駁呢個先，應該先駁咗呢一個。說明書係咁講。好，咁大概我哋而家就應該就砌好咗，大概就駁好咗啦。睇睇先，我哋各位觀眾見到呢下邊有3個環喺度。咁我哋隻手咧就分別係中指、食指同埋拇指嘅，咁呢邊就係推啦。咁我哋睇，咁大概嘅套法就係咁啦。但係好出奇嘅，唔知點解得4隻手指，佢好出奇得4隻手指，同埋揸拳有啲辛苦。我哋見到說明書，但係佢所講嘅咧就係
佢呢度個承重有講嘅係150 kg 左右。擺過咗，好啦，150 kg 左右。唔係 G 就唔好意思講，150 kg 好重啦，即係差唔多可以拎，應該可以拎起你兩個人以上啦。即係如果你屋企人有邊個比較肥嘅，可能就2個啦嚇，其他就比較3個啦嚇。講笑啫，即係話150 G 其實基本上就係好輕噶啦，因為畢竟係我哋見到個盒上面係寫10加嘅玩具，10加嘅玩具咁個馬力當然就唔係咁大啦。咁我個人認為就其實你識砌就冇10加呢個年齡差唔多噶啦。咁真係細啲嘅小朋友就喺家長陪同之後玩啦，因為佢畢竟係有啲好似螺絲啊、油啊咁啲螺絲啲細小部件喺度嘅。咁小心啲，其實都唔係咁危險嘅。好啦，咁我哋講咁多啦，我哋演示下呢個，我哋測試下呢嚿嘢係咪真係150 gram 咁輕嘅重量。咁我哋試下攞呢支 marker 筆攞嚟我砌嘅時候用嘅 marker 筆，睇先，我哋要用到大拇指撳落去，我哋試下用2隻手指吊起佢，食指，食哇嬲啊！佢支嘢承重就話150 gram， 佢個靈活度睇嚟需要左手配合，我覺得好似太細件嘅嘢應該就嚟得啦。我哋睇下把鉸剪嘅蓋得唔得啦？再輕少少，得啦啩？你唔好同我講笑話，兄弟，夾起啦，成功夾起咗啦！我哋喺左手嘅輔助之下，終於成功夾起咗呢嚿嘢。睇嚟我哋忽略咗嘅靈活度，咁OK， 跌咗落嚟就算啦，我唔打佢啦，我嬲啦！呢4隻手指嘅靈活度咧，匪夷所思，需要少少訓練先至可以需要先至可以熟練咁操控到佢啊！我哋駁翻埋條食指嗰條管線，嗰條水管。好，Hello 大家好，我哋歡迎大家嚟到呢個澳門貨滾頻道嘅節目玩物裝置。我哋今日決定用機械手嚟扭螺絲。用機械手扭螺絲應該扭到個人都掂，好啦。咁係咯，差唔多就係咁啦。咁我哋今集就大概係咁先啦。呢條片呢個機械手臂咧話就話個靈活性咧需少訓練嘅。咁其實係十分好玩嘅，砌模型中間嘅中意砌模型嘅人其實都可以好享受嘅。係咯，咁今日再同大家，咁我哋下一集再同大家見面啦。記得拉中意嘅記得拉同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啊。下一集同大家見面，拜拜。